哇，都真係幾大隻喎，直頭有我前臂咁長啊！好啦，咁一嚟咧就係呢3隻避風塘嘅斑馬瀨尿蝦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陸蘇，今日呢集咧同大家嚟到油塘咧揾好嘢食啊！今日去呢間餐咧，其實我2年前咧已經上嚟會一會去噶啦，因為我見到好多師兄師姐咧都介紹過，覺得個性價比唔錯。咁沿住啱啱嗰條路咧一路直行嚟到呢個魚市場嘅隔離咧就到噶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呢間潘記飯店。咁其實我咧係為咗佢哋嘅海鮮而嚟噶。好，睇下今日有啲咩海鮮食先。可唔可以攞嚟睇下？可以，係。哇，都真係幾大隻喎，直頭有我前臂咁長啊！咁就賣緊278蚊半隻。另外有隻較為細少少嘅咧，就係238蚊半隻，但係其實都好大隻㗎。呢個咧係做蒜蓉開邊蒸嘅，咁呢啲咧係我哋今日做嘅特價咧，就上湯伊麵大餸雞飯嘅龍蝦，228蚊一份嘅。粉切蒸龍躉280蚊一份，口感唔同咯，呢隻啲肉就實啲，嗰隻啲肉就甜啲。哇！真係睇到我乜都想食啊！咁某記歡海鮮咧，佢會跟埋個切雞俾你㗎，所以記得咧就睇住嗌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做2餸飯任食㗎，就係方便附近嗰啲地盤哥哥。咁買咗海鮮嘅粥、湯同埋飯咧都可以任添㗎。嗱，咁我就嗌咗4樣嘢，再加支可樂。嗱，等我試下佢個湯先。嗱，咁個湯咧係飲到少少甜味嘅，但係咧你就唔好要求太高啦。好啦，咁一嚟咧就係呢3隻避風塘嘅斑馬瀨尿蝦啦。哇，真係超級大隻啊！見到都流口水啊！我就拆殼嘅時候咧都選埋啲殼，個調味真係做得非常之好，非常惹味。好啦，經過一輪苦工之後咧，終於拆完啦。哇，真係超級正，啖啖肉又爽口喎，非常之鮮甜，正啊！呢個大家過到嚟嘅話咧，真係要試一試佢，佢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啊！嗱，面前呢個咧就係送嗰碟切雞啦。咁我食完之後咧，只能夠講一句咧，佢真係普通一碟切雞嚟嘅啫。呢個都係唔會要求太高啦。嗱，咁第二碟咧，我覺得可以值得一試嘅咧，就係呢碟蒜蓉粉絲蒸聖子啦。你睇下幾多粉絲，調味啱啱好，嗰陣味真係正啊！因為係新鮮嘅關係咧，你會食得好鮮同埋好大牙，搞到你咧唔捨得咁快吞咗佢啊！哇，真係忍唔住即刻拍多隻。今次粉絲同聖子一齊食，超正啊！另外咧，我再嗌咗呢個蒸龍躉試一試佢，咁佢個火候咧係蒸得啱啱好嘅，肉質咧都幾嫩滑，而個調味都可以嘅。但係我就俾落單嗰位小姐咧欺騙咗啦，因為佢嗰陣時同我講係冇骨嘅，點不知咧好鬼多骨。如果唔介意骨嘅你咧，呢個都可以一試。咁我哋仲嗌咗半邊呢隻大龍蝦，唔係講笑，呢個價錢俾呢個 size 你，真係算係咁噶啦。你睇下拆咗殼之後，好似我隻手板咁大啊！我見佢有啲膏喺度，我就食咗嚿試下，啲膏咧都還可以嘅。所以我決定咧夾多嚿落嚿龍蝦肉度咧一齊食，係咪望到都想食咧？哇，鮮甜大牙，調味啱啱好，堅正啊！提提你，師傅做完個 lunch 咧2點半就走噶啦，記得早啲去啊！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